香港過敏協會嘅各位成員，大家好，我係何公醫生，本身係一個過敏科嘅醫生。咁呢，我哋知道鼻敏感喺香港係非常之普遍。香港90%嘅鼻敏感呢，都係嚟自塵蟎嘅過敏，或者有啲時候有啲貓狗寵物毛嘅過敏，偶爾有啲曱甴嘅過敏。咁呢啲都係灰塵入邊咧比較常有嘅過敏源。咁我哋過敏嘅意思就係話佢慢性地、經常地打噴嚏打乞嗤痕癢捽眼捽鼻眨眼咁呢啲叫過敏結膜炎過敏嘅鼻炎咁有啲時候會阻住入邊咧，就會產生一啲唞氣唔順暢瞓低會有啲鼻液倒流咳嗽咁樣會多啲有機會中耳炎睡眠窒息症咁長遠都係幾擾人嘅。咁通常喺個過程當中嘅診斷，醫生就想幫你揾出邊個係致敏源。咁但係喺平時嘅治療當中有3樣嘢經常會俾呢啲病人。第一種係口服嘅抗組織胺藥，佢會收鼻水、會止痕、會去減低鼻敏感症狀。第二種用得最多就係噴鼻嘅類固醇。噴鼻嘅類固醇咧會消炎會整通個氣道咁樣。咁呢啲咧亦都會輔助一種咧就叫洗鼻嘅。呢個洗鼻入邊咧其實基本上冇乜藥嘅，就係一啲生理鹽水可以洗鼻嘅。咁喺個大藥房都有得買嘅，有啲時候通常係一個壺咁樣嘅。當然亦都有啲嘅鹽水洗鼻噴上去由佢流落嚟。咁最有效嘅當然係一個壺咧，就係由一邊鼻窿咁就噴啲水落去，由另外一邊流出嚟。咁換一陣又再由一邊咁轉落去。咁當然呢個咧係要訓練啦，要學習啦。咁就慢慢就變成咗你其中一個手段。你放完工放完學，覺得吸入咗好多污糟嘢或者好多鼻液、好多分泌嘅，呢個洗乾淨咧就好似個清潔咁樣嘅。洗完之後你可能會通暢咗，你舒服咗，跟住你再噴鼻藥咧就更有效，你因為噴到上去啦。咁再加埋口服，咁你3合1嘅組合拳咧，原則上就係最有效嘅治療鼻敏感症狀嘅。咁你不妨試下。如果有需要嘅，當然要請教你個醫護朋友醫護你個家庭醫生問一問你適唔適合做呢個治療咯。